好啦，我哋由呢度開始啊，着晒衫噶啦，換埋鞋噶啦，咁戴埋頂帽，我哋就出發啊！好啦，今日我哋高興啊，而家嚟到呢個 construction site， 我哋咧Concord 邀請我哋嚟啦，即係非常之開心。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搭嗰個 construction outside 嘅 elevator 啦，去到13樓睇佢哋啱啱整好嘅 showroom。哇！呢個好厲害啊！所以我哋要帶晒啲 gear， 連鞋都要換埋啊！好，一陣見。好啦，我哋而家入嚟一個一房嘅單位，今日好榮幸啊！咁咧就 Concord Pacific 邀請我哋。好啦，我哋即係搶先睇下一房單位先嚇。咁咧，大家都見到啦。如果第時入嚟咧，就係用張卡或者你個手機嘅 app 就可以入到嚟㗎，唔使帶鎖匙㗎啦。好啦，咁啊入嚟睇，我哋先睇一房下，我哋好快講個大約嘅 description。咁我哋一房咧係540尺 interior space， 即係室內嚇實用面積。咁但係咧佢有個200尺到嘅outside space， 我陣帶你出去睇。呢個咧就 Concord 獨有嚇，就整到一行出去咧就好似 extension 嗰個廳咁樣嘅，即係你將嗰間屋咧就完全咁放出去嚇，大好多。咁啊先參觀下裏邊嘅廚房啦。咁有晒所有嘅 mini 嘅即係嗰啲家庭電器啦、抽油煙機啦。跟住我哋有個 magic corner 啦，一定要有嘅 Concord 嘅 magic corner 啦。跟住同埋咧，呢個抽油煙機咧已經 work 㗎啦嚇。跟住呢個就係雪櫃，係全部都係一體化。呢個嗱，所有家庭電器都係Miele德國牌子嚇，呢個高級嘅，包括爐頭、壁爐、雪櫃、洗衣乾衣機。除咗嗰個叫 microwave 唔係之外咧，係 Panasonic 之外咧，全部都係Miele，包括洗碗機嚇，呢個好靚嘅。好啦，咁我哋再講多次啦，呢個其中一個 feature 咧就係唔使鎖匙，電子鎖開門嚇。咁咧就好啦，咁我哋去到個廳啦，咁呢個廳好靚啦。嗱，呢個最重要介紹俾大家就係我哋呢個露台嚇。打開門之後咧，呢個露台咧就去到一個 enclose 咗嘅露台。呢個 enclose 咗嘅露台咧有 heated 好暖㗎，而家開住嚇。咁咧同埋咧可以打開嘅。咁咧就打開咗全天候，嗱開俾大家睇。佢呢個咧就個重量係好輕，因為佢 counterbalance 咗嚇，即係唔會好大嘅 effort 就開到。咁呢個咧就出咗去㗎啦。咁呢度咧即係你等於好似露天咁咯，但係佢就喺室內嘅，係啦。其實我哋係13樓嚟嘅啫呢度，但係咧因為我哋夠高嘅 Metro Town， 望出去個景咧好靚。咁咧，所以即係現場睇同喺 showroom 睇完全兩回事。嗱，咁我哋閂翻個門又係咁樣，好輕、好細力，咁就閂到啦。咁大家睇到即係咁感覺係完全 enclose 啦，但係咧其實佢仲有邊嘅，有啲疏位嘅，即係佢唔係100% enclose，但係有95% enclose 啦。咁同埋咧就要講身後邊嗰個呢個 panel 啦。呢個 panel 嗱，平時大家見到咧。啲 condo 咧有即係 balcony， 即係隔離嗰個 unit 嘅 balcony 一個 divider， 通常都係啲玻璃嚟嘅嚇。呢度咧就全部 aluminum 嘅 panel。咁呢個 aluminum panel 咧，仲要係 fire rated 1個小時嘅 fire rated， 即係有 protection。同埋因為咁樣咧就好有私隱，你唔會同隔離望到啦。同埋呢度本身有埋即係防火嘅。即係 sprinkler 啦，有埋 alarm 啦，有埋 heating， 全部變晒，同埋咧個 floor 咧係 finish 咗噶啦。咁呢度咧坐喺度咧就好似坐喺個廳嗰度咁啦，但係咧好似 outdoor 咁，但係又唔係 outdoor， 好正啊！好啦，大家喺露台咧行翻入嚟之後咧，就經過個廳、廚房，我就帶大家去睇下洗手間同埋主人房啦喎。好啦，主人房呢度。咁咧呢一個積咧正嘅地方咧就係主人房都有個露台出口嘅，即係你都可以出去享受呢個外邊啦。咁同埋咧呢個房咧有埋嗰個 walk-in closet， 就唔係個個一房都有嘅 walk-in closet， 但係呢個即有。咁啊最主要咧佢哋都加咗
每一個 unit 嚇，一房、兩房、三房都有嘅，就係蒸汽消毒嘅機衣櫃嚇。即係如果你有啲衫掛喺裏邊，佢就會幫你蒸汽消毒。呢個咧每一個 unit 都有噶啦，呢個係新 feature 嚟㗎嚇。咁慢慢睇多次主人房嚇，咁啊真係好多落地玻璃啊嗰啲咁，真係好陽光好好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洗手間先嚇。嚟入嚟第一樣嘢見到好大嘅全玻璃嘅櫃。咁呢個櫃咧，我哋叫 medicine cabinet 啦，係可以揸嘢嘅嚇。咁同埋咧好正嘅咧就有浴缸，同埋咧佢哋嗰啲瓷磚咧係 all the way to the ceiling 嚇，去到頂嘅。咁同埋咧佢哋用嘅浴缸好靚嘅嚇，同埋咧中間有個 section 咧可以俾你擺你啲咩番梘啊、洗頭水啊、護髮素啊咁啊。咁咧就我想再講多少少 feature 嚇。嗱，其實呢一個 unit 咧係540尺，但係出邊咧就有200幾尺。咁如果你兩個夾埋 total 嗰啲 living space 咧係超過730尺嘅，750尺左右啦。咁呢個真係好好嘅 feature 嚇。即係如果我哋講呢個就係 limited common property， 呢個咧就係唔屬於你，但係淨係俾你用。即係有咩好處咧？就係你唔使呢個 size 呢個 space 係唔使俾管理費嘅。即係大家都知 condo 咧係要收管理費，個管理費咧係 based on你個 space 幾大嚇，即係你個建築面積即係幾大。咁但係呢個咧就唔算喺你個室內面積嘅。咁呢個咧就係阿公嘅地方，但係 exclusive 俾你用，但係你唔使俾地稅，即係唔使俾嗰個管理費，咁啊好正。咁同埋你見到啦，就呢個你見到佢哋啲手工啦。其實除咗啲掛喺牆上啲畫啊、啲床啊、啲 furniture 之外咧，其他都全部基本上係收樓標準嚟㗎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啲手工係超級咁靚嘅，即係好似酒店咁樣嘅咁啦。咁同埋咧，呢個大廈咧就充滿好多最新嘅科技嚇，包括電子控制嘅 temperature， 我哋有個中央空調啦，冷暖氣都係用佢啦。咁但係電子控制咧，如果有 internet 就可以第時就可以有 internet 控制啦。咁同埋咧，佢有每一個 parking 都係 EV parking， 咁一房都有跟 parking 嘅。咁同埋咧，最緊要佢哋呢個大廈咧有個佢哋自己設計嘅 water damage protection system。嗱，住個 condo 人都知㗎啦，困擾大家最貴嘅保險啦，就因為好多 water damage。呢個咧就係如果你個 unit 發生大量用水，包括水喉唔記得閂啊，或者爆水喉諸如此類咧，佢會有個系統 detect 咗咧，佢就會remove 幫你閂咗水喉，會將個damage 去到最低嘅。即係咁呢個咧係呢 Concord 先有嘅，呢個係 Concord 自己研發出嚟嘅產品嚟嘅嚇。咁同埋咧呢個大廈咧係有3個大廈一齊用嘅 amenity， 有66,000尺嘅 amenity， 好似酒店咁，有 indoors 游泳池啦，室內游泳池啦，有室內嘅踩單車徑啦，同埋有做運動嘅地方，好似酒店咁樣嘅。咁我諗睇過我哋舊時嗰啲片都知道 Concord 其實最出名其實就係佢哋嘅 amenity 嚇。呢個咧就有差唔多係咁多個 building 裏邊最豪華嘅一個嚟㗎。OK， 啱啱睇完一房之後，我哋而家就去2房嘅單位嚇，好正啊！呢個仲正，好，大家跟到我。咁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超靚嘅2房單位嚇。咁呢一棟咧就係 West Tower 咧嘅 corner 嘅 unit。咁咧就2房。咁咧就呢個咧就係807尺嘅室內面積。嗱，跟住咧就個露台面積咧就犀利啦，由450尺到514尺，視乎你嘅樓層啦。如果你加埋咧，就變咗總共可以享受到個面積咧係1263尺到1300尺嘅。咁大家見到啦，一望入嚟咧開揚咗好多啦嚇。咁啊有個 L 型嘅廚房。咁因為呢個係2房單位咧，跟嘅家庭電器全部都係 full size 嘅。呢個就係 full size 嘅雪櫃啦，跟住咧就 full size 嘅壁爐啦，全部都係咩嚟啦？咁呢個咧就 full size 5個頭嘅 gas cooktop， 有埋 mini 嘅抽油煙機。咁呢個咧就最適宜中國人煮嘢食㗎啦，因為咧呢個位咧係爐，即係 wok 嗰個
cooktop 嚟嘅，即係你加個鑊喺度咧就啱晒啦。跟住咧就當然都係呢個洗碗機啦。嗱呢個咧佢呢度 showroom 咧就整咗個好靚嘅 dining table。我就再覺得我就唔會齋個 dining table 喺裏邊啦，因為出邊咁大嘅陽台咧，我真係會齋張 dining table 喺出邊。哇！日日都喺出邊望住咁靚嘅 view 嚟食飯最好啦嚇。咁啦，跟住咧我哋就兩個房間，一個咧就係左邊，一個右邊，最好嘅設計，因為咧佢哋大家對住，即係唔會黐埋嘅。咁咧大家雖然見到呢個咁靚嘅單位嚇，你以為起好啦，但係其實咧 Concord 而家簡直係如火如荼咁起緊一個即係個大廈，所以我哋都係 active construction site 嚟嘅，所以出邊咧就都仲係做緊 construction 嘅嚇。咁呢個咧就最大嘅 feature 咧就係呢個 floor plan 咧就有個咁樣嘅 patio door 啊，三角形咁開嘅，平時就唔用就閂咗佢，開嘅時候就咁樣打開，完全打開晒。咁咧就可以由你嘅廳去到 patio， 即係等於你嘅廳加大咗500幾尺，咁大到咧，我覺得係唔知點形容啊！大到500幾尺，你諗下裏邊係800幾尺，即係差唔多加咗60% 嚇。咁呢度咧就可以齋 sofa 同埋張台。嗱頭先我講啦，如果我住呢度咧，我一定唔會裏邊齋個 dining table 啦，一定將個 dining table 食飯台咧齋喺出邊，嗰度整個 island 啦或者嚇。咁呢度咧餐餐都喺出邊對住咁靚嘅環境嚇。有山有水嚇，咁靚嘅景嚟食飯，同埋咧，因為我哋而家係 corner unit 咧，如果我哋去到最 corner 嗰度咧，簡直好似去咗一個太空艙咁啊！係前面冇遮擋、無柱嘅設計嚇。呢度咧就而家大家望到下邊咧，就係其實係 Metro Town。嗱，我哋呢個咧就真正 Concord Metro 行落樓入咧就係入去個 mall 噶啦，可以講係最近嗱，任何 building 話喺 Metro Town 都唔可以話佢真係喺 Metro Town 嘅。呢個係真正喺 Metro Town 個 step， 一落街行過去就係㗎啦，就係嗰個 mall 㗎啦。咁啊，大家都知啦 ，Metro Town 又有 TNT 啊，有 Walmart 啊，有個好靚嘅 food court 啊，咁啊好多嘢有食啊咩都有嘅，睇戲啊咁。咁再隔離少少就係麗晶廣場啊，所有中國嘅嘢都有。咁咧呢個真係〜無與倫比啊！大到真係好 surprise 嗱，喺睇實物咧，同埋喺睇 showroom 嗰陣時俾你睇到嘅 demo 咧，係完全兩回事啊！呢度感覺喺確切咁感覺到呢個宏偉啊，呢個設計嘅偉大嚇，同埋咧我哋其實呢度係13樓嚟嘅，咁咧就望到大部分嘅 view 都冇遮擋㗎啦。即係其實就唔係好，即係有時喺 showroom 睇嗰啲相咧，你睇唔到嗰個真正嘅係可以去到好遠啊咁係咪？咁啊再試多次開呢個 panel 真係容易開，單手就搞掂。要鎖咧就上翻去咧就即係單手，哎呀咁就鎖咗啦。即係呢個設計好嘢，由我哋個室外贈送面積。入翻嚟咧就去到我哋嘅廳啦，跟住咧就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咁咧就主人房好似一房咁啦，都有自己嘅露台出口嘅。咁咧有個 patio door 可以出翻去啦。咁咧就又有個walk-in closet 啦，同埋有個好靚嘅洗手間嘅。好啦，呢度就係 walk-in closet。咁啊，大家識睇積嘅朋友都知啦。呢個因為有呢個 walk-in closet 咧，就洗手間唔係 directly 對住個床嘅，咁啊，所以好正。咁咧呢個咧就雙面盤嘅設計啦，因為呢個係兩房嘅主人房，所以有兩個面盤嘅。咁啊，同埋咧就有 medicine 嘅 cabinet 又係咁啦，咁好靚啦，好多位啦，咁樣。咁同埋呢個 walk-in closet 啦，都要講講啦。好靚嘅，有晒嗱呢啲 divider 咧，其實已經鋪擺埋㗎啦。啊，你見到呢啲咧就係收樓標準啦。OK， 啊，同埋第二間房，咁呢個第二間房咧都同主人房一樣啊。呢個積好靚啊，都有個 patio 嘅出口嘅，咁咧就都可以享受個陽台啊嚇。咁咧就呢間好 good size 啊，又擺咗個大嘅呢個
queen size 嘅床啦，咁有埋呢啲衣櫃啦。咁衣櫃咧就有燈嘅，你一開咧佢就會有燈噶。啲咁所以裏邊嘅櫃桶啊、divider 咧已經係built in埋嘅嚇，即係唔使再分開買嘅。OK，呢啲係除咗啲床同埋啲家私之外咧，就係、是、你個呢個就係你見到嘅 finishing 噶啦嚇，咁變咗買就收，即係呢啲有晒噶啦。好啦，呢、這、一個因為係兩房咧，佢就將呢個新科技嘅 Steam 即係嘅消毒衣櫃咧，就分開揸咗個櫃嗰度。咁呢個正嘅啦，即係如果你有啲衫咧，你想清潔啊，咁咧佢就開咗佢，咁啊揸喺裏邊，咁啊搞掂㗎啦。咁咧同埋咧，我真係都好中意今期 Metro Town 嘅櫥櫃嚇。呢一組櫥櫃咧係起得好靚嘅，咁同埋咧。佢呢度咧 all the way to， 即係啲花紋好靚啊，同埋後邊咧係 fully cover 嚇，嗰啲佢哋嗰啲石咧係由 edge to edge 去到最高嗰度嚇，全部保護晒。咁即係咧可以盡情咁煮嘢食，整污糟咗一晚就乾淨㗎啦。咁咧就好靚啦。同埋呢個特大嘅洗碗盤咧，我諗喺廚房做開嘢嘅人都會好中意嘅。洗衣乾衣機嚇又係咩嚟啦？好靚啦。咁同埋咧就即係 finishing 去到 detail， 連個地板都拋埋㗎嚇，即係唔係石屎地板嚟嘅，好靚仔啦嚇。同埋咧佢呢個咧係正式嘅乾衣機，係會抽啲濕嘅空氣出去。咁大家就會問啦，點解我見唔到出氣口嘅？係啊，佢 hidden 咗喺個地嗰度。咁咧佢唔係好似平時嗰啲咧揸喺個 ceiling 嗰度吹，佢而家咧喺地即係 floor to floor 中間出口嘅。咁所以咧你見唔到。唔會影響你，唔會即係有啲 steam 出嚟啊咁啊！咁呢個好好嘅設計啊！呢、這個係即係 Concord 先有咁好嘅 detail 嚇。跟住咧就第二洗手間嚇，又係好似頭先好寬敞嘅。咁咧第一個單嘅面盤啦，兩個大嘅medicine 啦。咁同埋咧，我真係好中意佢呢個 shower 嚇。我咁跟住咧就有個好靚嘅位嗱，同埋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我哋呢度全部都係9尺樓底。所以我要 pan 上去嗰陣時咧，好慢咁上去咧，都要一段時間嚇。咁所以咧，呢個好靚嘅洗手間。咁同埋佢啲 shower 隔離都有個位俾你擺啲洗頭水啊、護髮素啊、番梘啊諸如此類嚇。咁啊，即係我淨可以咁講啦，好似酒店咁啦，仲要好似5星級嘅酒店啦。咁咧就我哋雖然我哋喺13樓啊，但係咧我哋個 view 係靚到不得了嗱。如果我哋睇睇咧，由右手邊有咁 pan 佢啦，睇到Deer Lake 啦、SA View 啦，跟住睇到 Benwood 啦，睇到北溫嘅山啦，睇到西溫嘅山啦，同埋咧睇到 downtown 嘅。咁所以咧其實咧真係好靚㗎咯呢度。咁啊雖然係13樓，所以你可想而知，如果你揀嗰啲樓層再高啲咧，嗰啲 view 真係好靚咯。開始好啦，參觀完之後咧，而家落翻嚟，哇！睇完之後〜澎湃嘅心情嚇，即係哇！原來咁靚嘅嚇，咁啊即係咁。而家翻嚟 showroom 咧，我想講講，其實你知 Concord 成日都有啲優惠嚇，今期嘅優惠都幾到位嘅。咁咧，或者我好快咁講講我哋嘅 location 嚇。咁其實我哋就喺隻 Metro Town 個 mall in Metropolis 喺嗰度啦。Metropolis 我哋就喺呢度啦。咁如果離遠睇咧，呢3棟未起嘅嚇。我哋就喺呢一棟同先喺呢度，咁呢度最高嗰度 Grand Tower 啦，呢個就 Central 啦，呢個就 West Tower。咁呢棟 Future 而家就喺呢度，咁啦。咁先講講嘅超級優惠先嚇。咁咧就大家都好緊張嗰啲價錢啦嚇。多謝大家睇條片睇到呢度啦嚇。咁咧第一樣嘢咧就其實咧佢有少量單位 available 嘅。如果由1房咧係67萬1開始，咁咧就2房咧就112萬6開始，第3房咧就160萬開始。嗱，呢個未開始優惠㗎嚇，咁大家準備咯嚇，優惠真係好犀利㗎。1房嘅優惠咧就一開播咧就，如果你睇中咗咧就減7萬蚊先。呢個咧就喺你個總價嗰度減，即係由67萬1減到60萬度啦。
咁咧但係 Concord 嘅優惠好正嘅，係稅前減嘅，即係如果你要俾稅嘅咧，喺稅前就已經幫你減咗，即係你俾少7萬蚊嘅稅嘅。咁同埋咧，佢就再送多3年嘅管理費。咁如果用大約6毫子一尺嚟做單位咧，3年嘅管理費咧就大約俾多1萬蚊嘅優惠你。咁呢個就一房嘅優惠啦，2房咧就勁啦，減95,000蚊。咁95,000係等於咩咧？就112萬6減10萬蚊到啦，即係大約103萬到啦。咁就仲送多3年嘅管理費，咁即個管理費大約超過2萬蚊即係 total 3年嘅管理費。咁如果3房咧，我哋 start 係1601，即係160萬到啦。咁佢嘅優惠咧係129萬。咁如果減咗大約130萬咧，就140萬幾啦嚇。咁佢個3年嘅優惠都係 apply 嘅，嗰度咧就大約25,000蚊左右啦嚇。咁除此之外咧，大家都知啦，而家有個即係大家都明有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呢一樣嘢嚇。first time home buyer 咧係 up to 100萬 GST PTT 都唔使俾，即係話零稅 under 100萬。咁如果100萬以上就 prorate 啦，睇你咩情況啦。咁同埋咧 Concord 再如果你真係 qualify for 呢個免稅 first time home buyer 咧，佢再俾多啲優惠你。嗱，呢個優惠犀利啦，3年嘅 property tax， 即係話咧，如果你攞到免稅嗰個人咧，3年管理費唔使俾，3年地稅唔使俾，仲有超級優惠俾你。話呢個真係好正。呢個咧就 Metro Town West Tower、Central Tower 同埋 Grand Tower 共用嘅平台花園嚇，有個 landmark 嘅玻璃球嘅植物公園喺度啦，有個緩步跑徑啦，有 water feature 啦，同埋有入邊有個泳池啦，同埋咧就 fitness centre 啦、party room 啦，所以超過66,000尺嘅amenity space， 呢個真係超大型。咁除此之外咧，佢下邊 locker 嗰個 level 咧就有埋嗰個換單車嘅室內單車徑。同埋一個室內做單車嘅踩單車嘅 exercise 嘅地方。咁如果單車發燒友咧，真係好中意呢度，因為咧除咗我哋有單車維修啊、裝嘢啊嗰啲 gear 嗰啲地方之外咧，仲有一個 elevator 係特別俾有單車嗜好嘅人自己出入嘅。咁變咗，因為大部分嘅大廈都係唔容許單車喺嗰個電梯嗰度用嘅，呢度咧就特登整個 bike elevator 喺呢度。咁大家可以用即係揸架單車出去踩下，因為呢度附近好多單車徑啊，去到 Central Park 啊咁。好，咁睇完咁靚嘅示範單位、實體嘅示範單位之後，聽埋呢啲咁嘅優惠之後咧，哇！真係好 excited 啊！如果你都好似我咁 excited 咧，俾個電話我604-725-0940，約時間過嚟我哋咁靚嘅 showroom 睇一睇。咁同埋咧呢個 showroom 咧係除咗星期五唔開之外咧，日日都開嘅。咁你就比較打個電話，我哋約個時間，大家嚟傾偈。多謝大家。